講翻只李寧嘅2331。咁啊，近排咧就見到所有呢啲體育用品啦，尤其是國內嘅體育用品品牌咧，都出現一個明顯嘅調整。咁的確有個原因嘅，咁因為就自從第三季度開始咧，咁就內地嘅整個零售市場咧，咁其實都開始出現呢個冷卻嘅情況。咁呢個有一個疫情反彈啦，咁同埋即係限電嗰、那個即係成個生產被擾亂係有少少關係嘅。咁但去到第四季度嘅時候咧，咁大家都相信第三季度可能就對於成個消費嚟講咧，咁最壞嘅時間咧就已經過去啦。咁第四季度咧，傳統嚟講係一個消費嘅旺季啦。再加上咁，其實就雙十一啦、雙十二咧呢啲電商節咧，咁其實都係一個促銷嘅季節嚟嘅。尤其是喺呢個環境底下咧，我相信就對於國產品牌嗰個促銷嘅力度咧，咁應該係會有一個明顯嘅加強嘅。咁去到即係十月尾啦，即係接近十一月嘅時候咧，咁大家已經開始為咧就係十一月同埋十二月嘅電商節啊，或者個消費旺季咧，就即係其實就唔單止嗰個電商係開始部署啦，咁其實資本市場亦都開始部署翻有啲乜嘢選項嘅。咁所以如果要炒呢個消費旺季咧，除咗係可以考慮電商即係阿里啊、京東呢類之外咧，咁其實更加可以考慮翻咧就係呢啲體育用品品牌，尤其是咧就係具有呢個國產啊或者係國潮品牌。即國潮概念嘅咁呢啲股份，咁我相信咧就即係眾多選擇裏邊咧，即李寧算係當中嘅龍頭啦。咁如果係成個板塊出現一個幾明顯嘅反彈嘅話咧，我相信李寧嗰個反彈嘅速度同埋幅度咧，都應該係最快同埋最大嗰一間嚟嘅。咁今日咧佢就用調整啦，我相信就去到大概係100天線啦，或者其實都唔需要即係完全慳到100天線嘅，其實接近90蚊呢啲位置咧，我相信已經係可以入場㗎啦。